Welcome back to Table for Two. I'm I'm Elena. Eva. Hi Eva， 好耐冇見喎。係啊，咁主要今日咧就係要傾關於友情點樣去維持一段長久嘅友誼關係。Eva，我想問咧，你記唔記得我哋識咗幾耐啊？我哋識咗好耐，我哋由中一開始識，哇，中一即係 at least 都，我哋唔暴露年紀之下都 at least 有10年啦，差唔多。呢一段時間，你記唔記得我哋係當初點樣真係，即係你有冇印象？like first day or whatever，我哋係點樣 get together 仲有咧？我記得好似係因為我哋排隊嘅時候要分高度嘅，所以你又好高，跟住我都係差唔多咁高度，所以我哋就成日一齊企咯。你記唔記得成日食公仔麵、小賣部、我唔記得喎，健面唔記得。就係小息誒，咯。你就話小息嘅時候，我哋會一齊聚埋一齊。係咯，小息嘅時候我哋都係聚埋一齊傾偈啦。咁其實我想問咧，你覺得長久嘅關係嘅定義，即係覺得究竟係應該係比較穩定啊，係比較不離不棄啊，或者係我需要你嘅時候嘅，你會喺度或者我會喺度咧？我覺得都有啲咯，即係不離不棄啊，或者係我需要你嘅時候，你又喺度傾訴我嘅心事咁樣，作為一個朋友保持。咁你覺得我哋嘅關係係邊一種多啲啊？我覺得有少少似係第三種咯，就係即係大家有啲咩心事想傾訴嘅時候，就去同大家傾偈咯。因為我哋唔係成日見，我哋又係遠距離，係咯，我哋係 long 啲嘅係友情。咁講翻我哋即係當中學離開咗中學之後，大家嘅路其實都好唔一樣啦。我自己就去咗外國讀書啦。以我嘅印象，我記得其實我哋都冇斷過嘅，即係我哋都係有 keep 住電話啊，有 keep 住有陣時會 FaceTime 啊。我最記得嘅係我好似有一次分手啦。差唔多每一任你都識啦，即係冇見過你就一定聽過啦。我記得我有一任係分手，跟住唔知係咪 Covid 嘅時間定係點樣，我唔好記得。但係咧，你都會喺我身邊啦，即係你都會同我 FaceTime call，跟住你教我跳舞，係啊，我都你記唔記得？記得啊。嗰個好搞笑啊，真係真係想大家有啲 activities 一齊做，因為嗰陣時我就係有上開跳舞嘅，因為 Covid 就嚟即係就冇得上堂啦，所以我就覺得呢個 ideas 幾好喎，不如我同我最好嘅朋友一齊做。咁當然我唔知我嗰次你冇跳開舞嘅。咁就大家一齊做一樣係我自己中意做嘅事，就好搞笑。跟住我哋已經有唔需要有過多嘅解釋咯，你可以直接直入話題，跟住同埋我哋大家識咗咁耐，就有一種叫做咩，有種 trust 喺度咯。我哋大家都信任大家，所以就咩都講咯。即係可能我哋會傾下屋企人啊，會傾下身邊新識嘅朋友啊，又會傾下啲感情狀況。我就覺得就即係你就係最佳嘅人選咯。即係如果有啲咩嘢講嘅時候，就可以即刻唔使講咁多噼里呱啦嘅嘢，跟住即刻直接入正題。OK，啱講到啦，人大咗咧，其實比較難識到朋友啦，比較難識到長久嘅友誼啦，因為始終你翻工喺 office，如果好彩嘅話咧，其實你係可以將同事變成朋友嘅。咁但係呢一個係好彩嘅 scenario 啦。咁跟住人大咗，你翻工通常都係翻工放工，最多可能去做 gym。咁但係譬如你做 gym，以我為例啦，如果做瑜伽咧，其實我係同側邊嘅人講嘢嘅。it depends。如果即係大家可能眼神有交流到啦，咁我可能係會嘅。咁但係 Eva，我想問你，我知道你係一個好 active 嘅人啦，翻工職場上面或者係你其他嘅 activities，你有冇延續到今日，你哋都仍然係會約出嚟傾偈同埋 hang out 嘅咧？我有一個朋友，但係佢係我同事嚟嘅，但係其實我哋都係大學同學，但係大學嗰陣時其實唔係咁熟，但係就真係入咗行之後就覺得有啲嘢可以問佢，而大家都有共同話題，咁就真係熟，同埋而家都係算係一個都幾 close 嘅一個朋友咯。
仲做埋同事咯，之後咁就而家就一直都有保持聯絡啊，一個星期都可能見1到2次咁樣，大家都有共同話題咁樣。最主要嘅原因你覺得係咩啊？即係你哋因為，有共同話題係從學校一齊出嚟啊，定係大家其實真係好多好 mutual 嘅，譬如，三觀好似啊，或者你哋中意食嘅嘢差唔多啊，定係你哋中意嘅活動係差唔多啊？你覺得係邊樣嘢佔據比重？同興趣咯，因為我哋兩個都中意即係做下小手工啊，即係其實我朋友好中意畫畫啊，咁我自己好中意做下小手工嗰啲嘢，咁就大家都會即係互相即係 message 大家咁樣咯，有啲 reels 啊，有啲 Instagram post 咁樣。約出去啦，你哋係會有冇話邊個揾邊個多啲啊？我自己份人比較慢熱嘅，其實通常都係要人哋不斷揾我，咁我先覺得，譬如我哋見得好多次，開始熟啦，咁我就會可能會揾佢一次咁樣咯。但係我都係要人哋開始，我先會開始揾人哋或者約人哋出去咯。嗯，我發現咧，我發現我同你咧係你會揾得比較我多啲咯，比較 more frequent 咯，我發現。我揾你多啲，係啊，我亦覺得係你揾我多啲喎。係咩？唔係都有，我覺得大家我覺得都有揾你嘅，但係即係就周不時就可能睇下你點咯，即係好似好耐冇同呢個人好咗味傾偈啊！咯喎，咁樣呢條友仲喺咁就咪度？咁就睇下，喂，hello 咁樣咯，喂下你咁樣，係，有陣時一段關係咧，都未必真係需要好頻繁咁樣去見咯。又以嗯我哋嚟作為例子啦，其實一個月都未必真係會有一次傾偈，最近會比較多咯。但係，我哋係即係知道大家嘅存在啦，亦都有互相 follow 大家嘅 social media，好自然而然咁樣就得閒咁就邀下大家傾下偈咯。咁但係如果你話現實生活中嘅我咧，係用一個交友 app 嘅，咁呢嗯個交友 app 咧，其實佢主要係一開始我諗佢係識伴侶啦，即係男朋友、女朋友咁嗰一種啦。咁但係之後咧，佢就有衍生咗第二啲 function 啦。咁我就喺嗰度咧識咗我喺呢邊嘅一個，即係都比較傾得埋嘅朋友。咁佢係一個台灣人嚟嘅。咁又因為嗰個朋友咧，佢又帶咗我去識更多佢嘅朋友。咁所以誒，好慶幸啦，好好彩啦，即係透過一啲咁嘅交友軟件咧，都可以識到真心可以傾到偈，同埋一齊可以交往到嘅朋友咯。咁我覺得呢樣嘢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幾好彩同埋幾得意、幾好嘅經驗嚟嘅。我覺得識朋友最重要嘅一個位置係你要真係敞開你嘅心扉去認識呢一個人咯。係啊，你唔可以話即係你真係要真係對待一個人。如果你係真心去對待一個人嘅話，佢又接受到你嘅真心嘅話，我覺得佢就會覺得可能可以繼續去維持一段咁樣嘅關係，即係咩關係都好啦，尤其是朋友啊。最緊要嘅係大眼識人啦，即係好似你咁講話，即係敞開嗯你自己嘅心，去真係去識呢個人。但係同時之間，我覺得亦都係要小心，即係用你嘅 嗯 judgment 去過濾一嗯啲人咯。因為呢個人係一個點嘅人，其實你應該係有底嘅。咁跟住然而係 also 要唔好太做付出嗰一方啦。即係我覺得係咯，一開始可能盡量攞翻個 balance 先啦，因為你太取都會嚇親人噶嘛。咁久係而久之就大家一路係佢揾你或者你揾佢多啲，咁大家一齊去 balance 翻。咁最主要係記得要有界線啦，即係因為始終朋友又好，屋企人又好，你身邊最愛嗰個都好，其實每個人都一定係有條界線。交往得舒服咯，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嗯。好重要嘅。嗯，我哋講咗好多問題，即係我哋講咗好多朋友嘅問題啦。咁我想問翻你，你覺得你會情願要一個可能會得罪你，但係好坦白誠實嘅一個朋友啊，定係你想要一個即係誒，兩個都要咯，唔係咁貪心？唔係，sorry，認真。
我覺得我會要一個坦白得罪我嘅朋友，嗯，但係我覺得講得罪又好太嚴 too 重。much 咯，即係又唔係得嗯罪嘅。咁我諗我會寧願有一個坦白嘅人，但係佢可以試下修飾佢嘅用詞咯。即係嗯譬如啦，我着咗一件好核突嘅裙啦，咁佢可以話啊，我覺得着裙係幾適合你，但係我覺得你可以揀個第二個 pattern 咁樣咯，係咪好啲啊？即而係即係圓唔係話滑少少。頂好核突喎咁樣。我覺得可能咁樣會好啲咯，因為始終嗯你我諗每一個人都係 expect，即係譬如你係真心呢段關係，你都係希望嗯嗰個人會帶到一啲想法俾你啦，或者帶到一啲你嗯自己睇唔到嘢俾你。我覺得嗯朋友係有陣時要做你一面鏡子咯，佢啱。佢哋要係作為你嘅朋友，只要真實反映到你要睇到嘅嘢俾你睇咯。咁如果唔係，我點嗯。解唔同 AI 傾偈啫？係咪先？你咧，講得好你點睇啊？啱喎！哇，你講得好啱，你講得好啱，即係真係好似一面鏡咯。佢可能係會提醒你，或者佢可能做有一個 guidance 咁樣咯，可能去輔導你去做某一樣嘢，又或者做一個支持，跟住係啊，同埋可以同你講可以提醒你一啲嘢，係你自己未必諗到嘅。但係你又可能太過嚴肅又費事，即係有啲可能有啲嘢你未必同你屋企人講到，你同呢個朋友講，會大家嗰個身份嗰個地位會一致，即係咁嘅話就會比較容易去同呢個朋友拎意見啊成咯，係啊，我都會想，如果係我自己嘅話，我都會想要一個坦白嘅朋友，都係圓滑啲啦，我都係唔想去特登。喂，另外一個問題係咧，界線啦，因為其實嗯我發現我自己其實咧對朋友係冇乜界線嘅，而我最近發現，即係我最近識到嘅朋友咧，嗯。我發現咗佢係好知道點樣去處理界線呢個位啦，而哦。我係會 feel 到咯，即係我係會 feel 到佢嗰條線啊。我而家身處喺外國啦，咁啊。就有揸車呢個問題。咁嗯我身邊有朋友可能係未必有車嘅，咁嗯但係有陣時我覺得好難拿捏嘅位係，大家約完出嚟玩啊，或者玩啊，咁究嗯竟其實唔順路嘅話，我係咪應該要去接埋嗰個朋友咧？定係大家嗯。玩完啦，各自翻屋企？咁其實我係咪都應該要主動去問冇揸車嘅朋友，不如我送埋你翻屋企好冇？其實我自己心裏面嘅 OS 就係覺得，咁我都攰嘅，即係我都想早啲翻屋嗯。企嘅。咁即係有陣時我會有呢啲掙扎位，究竟應該點做啦？明白咁但係我發現明白。我呢個朋友咧，佢係佢係條線都 set 得幾緊嘅，咁我就覺得哇，原來可以咁樣做嘅喎，咁樣咯。即係佢就會即刻同人哋講話，我唔信我就唔車啦，咁樣。即係佢佢點 set 又呢單？我發現即係我學習到嘅位啦，係佢唔會主動去提問咯。嗯咁我覺得呢樣嘢其實都啱嘅，因為如果大家成年人啦，如果大家決定咗一齊出嚟玩嘅話，咁其實自己其實都要 take care 翻自己嘅 commute 啦。嗯除非真係人哋主動話埋你嗯啊咁樣，我覺得呢個嗯係冇問題嘅。但係我啊自己咧會多諗咗咯，我自己會覺得，哎呀，我係咪應該要咁做咧？如果我唔咁做，係咪好衰咧？咁樣咯。我明啊，我明啊。我自己都會，即係我就會我自己會覺得，如果佢冇揸車嘅話，我可能會問一問佢，你點樣翻屋企啊？咁通常可能佢哋都會講話我 Uber 翻屋企啊咁樣咯。如果佢冇諗，即係佢冇一個 plan 嘅話，佢要等我去做呢樣嘢，我都係覺得呢一個都係一個佢要負翻嘅責任，係咯，都係你講嘅 OK，嘢。如果真係唔順路嘅話，我係唔會車咯。除 OK，非係真係我好擔心佢，我覺得 Uber 好唔安全，或者佢冇錢搭 Uber，佢真係好 extreme 嘅，咁我就 OK 好啦，咁我可以車埋你。但係我比較少有咁樣嘅
嘅 request 咯。而我自己如果我自己係同一個 situation，我都唔會話奢望人哋車我返屋企，而係我係住喺好遠嘅。係啊，嗯，即係其實有陣時，我係未必真係想去做，而係只不過個 feel 嗯，bad 咯。但係自己係啊。就冇將自己條線 set 死咁樣咯。係，讀緊書嘅時候咧，我自己係一個唔中意 share 嘢食嘅人嚟嘅。即係咧，平時原買零食來咧，咁樣咪會即係好多人咧都會打開自己包零食，咪話你食唔食啊咁樣嘅。跟住咧，我係一個好我唔知係自私定點啊，總之我係唔中意我自己嘅嘢咧，係同俾人哋食。咁嘅話咧，我咧就會覺得啊，我唔問人哋好似好衰喎，會唔會即係我讀緊書嘅時候啦，我都會話啊，你食唔食啊咁樣，但係其實就係希望人哋講話我唔食啊咁樣咯，係啊，即係我會寧願買個另一包俾佢，但係我唔想佢 share 嗰一包嘢食咯。我覺我覺得呢樣嘢對我都有咯，即係我長大咗之後咧，嗯。我唔係好中意同人 share 我嗰盤嘢裏邊而嘅。家嘅除非我而家食緊，即係除非我食緊嗰碗嘢好難食。唔係，但係好食我都會嘅。我而家都可能會話，誒，你想唔想試嗰個？因為我都有啲朋友係好中意，即係大家一齊出去食嘢。咁大家如果係好似中餐咁樣，大家嗌咗一碟餸咁樣，大家 share 嗰個餸 OK 嘅。但係如果可能嗌碟頭飯嘅話，我都可能會俾佢試一兩啖，但係即係淨係齋試咯。我唔會話真係佢食即係食下就食下咁樣。係啊，我唔知啊。喂，係，咁我想問咧，嗯，我突然間諗到另一個問題就啊，係，咁啊，如果你發現呢個朋友啦，即係一開嗯，始可能大家都啱 channel 嘅，但嗯，係行耐咗咧，你覺得即係佢又開始踩線啊，跟住即係又開始對你同你嘅價值觀唔係好一樣啊，嗯，或者嗯，開始好利用啊，好哦，要求得你好多嘢，譬如係可能你嘅時間啊、嗯，金錢啊，或者佢需要你幫佢好多嘢啊，即係其實都嗯，係越界即係踩線嘅一種。嗯，咁呢個地方你點樣處理啊？點點樣樣止蝕？點睇？樣同呢個人我要真係睇下，其實佢嗱，就首先你話時間咁，我覺得大家朋友相處用大家時間係一件好兩邊都係同意，即係好似我而家同緊你傾偈，大家都係花緊時間。但係金錢呢樣嘢，我覺得要小心咯，就係咪真係佢有呢個需要？如果佢真係咁有呢一樣嘢嘅，咁需要人哋幫手嘅話，我係咪應該要幫佢？但係都係要盡力而為咯。如果你真係幫到嘅話，可以幫佢。但係如果你真係你好 uncomfortable，你自己唔 comfortable 咁樣去幫佢嘅話，我覺得就可以同佢講話，嘿，我可以喺其他方面度幫你，但係喺金錢上我就未必可以幫到你啦。係啊，如果金錢上嘅意嗯，思係話，譬如你哋出去買串魚蛋咁樣，咁啊，但係就次次都係你俾嘅，咁但係 哦，suppose 係 50-50噶嘛。係啊，係咯，係咯，咁但係其實魚蛋係一件好少嘅事嚟嘅啫係咯，喎，let's 係啊，say 可能係啊，係啊，10蚊港紙，明啊，明啊，我唔知明啊。10蚊港紙買唔買到魚蛋，but like let's pretend 嗯，係10蚊港紙嗯，啦。咁可能你哋一個月見2次，咁嗯，咁又咁啱佢話：「你俾住先啊，我俾翻你啦，下次」咁樣嗰啲咧，嗯。咁咁點算啊？我覺得咁樣好唔 fair 咯，我覺得都係會失咗個平衡點咯。即係如果我一個最舒服嘅方式，我覺得我自己認為啦，係譬如可能你買咗一串魚蛋，我可能下次要買串燒賣咁樣俾你咯。即係唔會話次次都係你出，因為如果你次次都係你出嘅話，佢都好似冇嘢，即係咯。我如果我係買魚蛋嗰個朋友，我次次都要買魚蛋嘅話，我可能就會慢慢地去遠離呢一個朋友咯。係啊。你點樣去遠離佢咧？少啲溝通咯，即係少啲可能佢揾我，跟住之後我可能覆佢，但係覆得比較冷淡啲啊。或者如果佢約我出嚟嘅話，我就可能會，我又唔會話特登話我唔得閒嘅，但係就可能話我可以出嚟，但係就即係某幾日，總之可能會將自己個 availability 整得少啲或者 limited 啲咯。我咁唔會咁但係如果佢係，覺得因為我啱話你哋其實一開嗯，始嗰個狀態係好好噶嘛，嗯，
咁佢好啦，佢發現咗你遠離佢啦，咁嗯，佢真係好想知道點解啊，同你咁 friend，但嗯，係你點解要咁樣做啊？我好傷心噶喎，你會唔會話俾佢聽係因為個串住蛋嘅問題？如果佢發現到我遠離佢，跟住佢問我嘅話，我會同佢講。但係我要睇下，我想唔想再挽留呢一個友誼咯。即係如果真係想覺得啊，我覺得係真係可以繼續同佢做朋友嘅，我可能會同佢講。如果我覺得真係冇咩，即係就算我同佢講完之後，我覺得佢唔會變嘅話，我有陣時可能未必會講咯。係啊，我覺得就咁我都樣就，你咧？我都同意啊，因為我覺得，誒，我諗我個限度唔會去到咁高嘅，因為我都係一個比較冇 boundary 得嚟都比都比較睇重錢嘅一個人。我覺得可能我會俾呢件事發生，唔會多於兩次啦，首先。嗯，咁然後我發現呢一個人有呢一個習慣之後咧，我應該會如果我仲想繼續同佢做朋友啦，如果佢有好好嘅 quality 可以繼續俾我同佢落去交往嘅話，我係會真心咁樣同佢講，我話喂，你上次魚蛋錢未還翻俾我喎，咁樣。咁但係如果佢敷衍了事嘅話咧，咁我就會同佢疏離咯，呢段關係。係咯，同佢即係都係疏離咯。同你差唔多，就係話我仲值嗯唔值得同呢個人繼續交往落去咧？嗯因為其實我覺得去到我呢個年紀啦，你即嗯係去到30幾歲人，你唔會唔知道自己差人哋錢，或者你唔會真係嗯忘記哦，佢請咗我食魚蛋喎，啊，定係我要俾錢咧？你係唔嗯會有呢啲嘅諗法咯，因為呢個正常嘅人啦，你活到咁大年紀咧，你係應該要知道清楚自己做咗啲乜嘢，同埋我覺得誒做呢一啲嘢係唔需要人提嘅，呢啲嘢係好自動波啊。我唔知嗯我唔知係咪一件好正常嘅事啦，但係我由嗯細到大，屋企人都係咁樣教我咯。即係我唔嗯中意爭人嘢，我都唔會因為嗰幾蚊而欠咗你咯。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嗯，係好，其實我請你好少啊。好難開口嘅呢樣嘢，其實對我嚟講。但係我覺得如嗯，果呢一個人係會因為唔還呢幾蚊俾我嘅話，我覺得其實佢呢個人都好有問題。我發現我身邊嘅朋友啦，相處得最舒服、最好嘅嗰幾個朋友，都係因為我哋冇金錢上嘅嘅 issues 咯，即係我哋好似係大家嗱，我哋出去食飯，大家自動自覺。哦，我爭你幾多錢啊？啱先嗰餐幾多錢啊？或者我哋唔會話你俾咗呢嚿錢之後，大家就佔佢便宜，就即係譬如我可能我請咗佢食一次嘢，跟住之後佢就會請我食一次嘢，就大家就好舒適咯。呢一個咁樣嘅相處模式，就唔會話再加埋錢呢一個層面上嘅。嗯，係喎，仲有另一樣嘢啦。講完錢呢樣嘢，你有冇一啲經歷係咧？你啲朋友開始拍拖之後咧，佢就突然間失蹤咯，即係你搵唔到佢咯。你係本人，你唔唔係，講緊我，我問你有冇經歷啫？你有冇咁做啊？你都好可能有少少嘅，有少少嘅。我覺得我覺得我就係本人咯。嗱，我自己首先係一個戀愛腦啦，咁我咧，我覺得我自己係重色輕友嘅表表姐嚟。唔係，我都會出現嘅，咁但係我會重色多啲咯，係啊。咁嗯呢個問題問我啊，好難答喎。嗯就係你嗯啦，即係如果你嗯係重色輕友啦，嗯，咁我會默默咁等你翻嚟咯。哦，咁好，唔係啊，咁因為你唔同我 hang out 唔代表情不在噶嘛。咁同都啱，都埋啱。我哋其實都係遠距離啦，我同你有關係。咁嗯嗯其實嗯嗯好多時候都真係未必會可以即時會約到出嚟嗯話見啊嘛。咁所以嗯，咁咪俾啲時間你咯。咁你仍然係有post social media，我仍然係見到你嘅存在，咁我就安心噶啦。默默咁樣關注我。係啊，但係你會點啊？你會即係你會認識一啲新嘅朋友咯，就唔會怪責佢拍拖就走咗啦，失咗蹤咁樣。
我會因為你都我會睇下係咪好嚴重咯，同埋我會睇下佢呢嗯，段關係係咪好 toxic 咯。即係如果佢係啊，真心開心，即係嗯，我自己為例，譬如我有一段時間消失係唔係因為另一半啊，唔係因為另一半話你唔好同嗰人 hang out，而係我嗯，純粹覺得我哋活在當下咯，我就係要享受浸淫喺呢一段戀愛關係裏邊咯。咁我覺得係 嗯，OK 嘅。咁但係如嗯，果你話我係另一半係 toxic 嘅，而我作為朋友我係知道嘅，咁我就會 out 翻你翻嚟咯。咁你話呢段時間啊，會唔會識其他朋友？Depends。咁我自己個人嗯，生都有好多其他嘅嘢啦，譬如工作都好忙嗯，啦。咁如果我都真係要朋友嘅話，咁咪揾住其他朋友先咯。因為嗯，誒、每個人都一定會有可能交心嘅，都有兩三個啦。咁所嗯。以我會可能同住其他朋友 hang out 先咯。你咧？咁翻去啱先嗰個點啦，如係。果嗰個人佢係 toxic，即係你發現到佢同一個好 toxic 嘅人一齊，你會點樣去處理呢件事？係一個好好嘅朋友，但係佢失咗蹤噶啦，但係你發現到，誒，原來佢係 in a really toxic relationship。但係佢失咗蹤，我聯絡唔到佢噶嘞噃。啊，唔好咁樣講，佢半失蹤，即係你都可以同佢傾偈嘅，即係你都可以同佢 contact 嘅。咁你會點樣 approach？或者其實或者咁樣講，佢未必係失蹤啦，佢係可能係同你傾起呢件事，就發現咦你就發現到佢伴侶係有少少 toxic，咁你會點樣處理呢件事？如果作為依家嘅我係會決定唔介入佢哋嘅關係咯，嗯嗯，即係會默默喺側邊，即係引導佢。開包花生咁樣望住先咯。唔係，因為我覺得始終我即係自己都經過好多段感情啦，咁嗯嗯我覺得身邊嘅朋友當然係忠言逆耳啦，嗯咁當事人係其實唔係好聽到嘅，咁你嗯只係可以默默喺佢身邊陪伴佢咯。而嗯喺呢段時間，其實你付出嘅再多，當事人啦，當我係當事人啦，嗯，可能我都未必會 appreciate 你講嘅嘢都啱。，right？嗯咁所以只係食爆谷、食花生，望住佢，即係當嗯然唔好望住佢死啦，即係當然嗯。有啲咩事發生都要拉佢一把，咁但係我覺得就唔需要嘥太多其他無謂嘅精力去掹翻佢出嚟咯，係啊。啱啊，我覺得你啱啊，因為我覺得有陣時可能你掹唔到佢之後，可能仲影響到你哋之間嘅友誼咯。係啊，反而佢可能之後又同佢和好如初，跟住之後就反而可能佢男朋友叫佢同你絕交咁樣。係，喂，我發現咧，我哋當初嘅 topic，我哋啱係話點樣維持一段長久嘅關係啦，好似好離題，但係咧，其實我覺得 at the end，我幫大家整理翻少少啦。你嘅習慣啦，你嘅金錢啦，界線啦，識得以退為進，其實呢一啲所有嘅種種咧，都係維持一段長久嘅關係嘅好重要嘅元素咯。咁我喺呢度就希望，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啦，或者朋友上面嘅一啲大家相處嘅方式，會令到你好困惑，唔知點處理嘅話咧，你可以喺底下 comment 俾我哋啦，因為咧我哋下次咧可以讀翻呢個 comment 出嚟咧，然後我同 Eva 咧就兩個可以幫你解答下你遇到嘅難題。咁去到我哋都差唔多啦，係嘛，Eva？係啊，嗯，好啊，咁我哋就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啦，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同埋記得撳嗰個鐘仔，咁佢就會提醒你哋我哋最新影片出嘅時間啦。係，好，拜拜。拜拜。